我哋尋日泊咗架車喺呢個停車場，咁呢個停車場咧就係最大料金係500 yen， 應該都抵嘅。入錢 ，OK， 咁啊應該得啦。咁就可以攞車啦。Hello LC 阿媽，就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而家咧，我哋嚟到二世古嘅高橋牧場啊，咁我哋會入去參觀下啦。咁原來喺窄房開車過嚟都開咗2個鐘頭啊，又係有硬擎擎嘅一個感覺啊。咁而家我哋會入去行下。咁喺開始我哋今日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我哋影片咧，歡迎你嚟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可以嘅話咧，幫你訂閱埋你嘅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呢邊就停車場啦，我哋嘅車就泊咗喺呢度。咁呢度入邊咧就係牧場參觀嘅範圍。呢度有嚿好似稻草嘅嘢咧，可以俾你喺度打卡嘅。咁其實都好大啊呢度。咁呢度有個拖拉機啦，俾你又係打卡咁樣。咁樣嘅農夫車你可以坐上去啦，或者喺後邊嗰個位坐低咁樣影嘅。呢度都有個大嘅毛球咧，可以俾你打卡嘅。咁可以坐喺上邊啦，或者企喺度。咁後邊就有羊蹄山啊。咁即係所謂嘅北海道嘅富士山。咁啊，高橋牧場咧，其實呢邊只係開放俾公眾人士嘅地方。細嘅高橋牧場咧，其實喺呢邊嘅，再入啲嘅。咁但係嗰度咧，應該就唔係俾遊客參觀嘅。咁我哋一陣都會睇下呢度有啲手信店啦，望下有啲乜嘢可以買下先。咗間餐廳食晏晝，我哋坐嗰個位咧，對住一個羊蹄山啦，跟住對住有啲花花草草咁樣啦，牧場嘅部分好靚，好寫意咁樣食飯。我哋就係對住呢個景嗰度食嘢嘅。咁我哋今日嗌咗一個 pizza 啦，呢個係蘑菇同呢個火腿，咁跟住呢個一個沙律，咁再加一個炸雞。我哋咧去完就係呢個高橋牧場啦，咁而家咧我哋會揸車翻過去窄房嗰邊，我哋會先去一個咧叫做生鮮市場嘅地方咧，諗住買一啲睇下買唔買到少少海鮮啦。咁啊，今晚喺酒店食，因為今晚咧要執定行李啦，聽朝一早就翻東京嗰邊噶啦。到咗呢個生鮮市場啦，咁啊隔離有間 Super Second Street 嘅賣古着，咁我諗住行過呢度先。呢間 Super Second Street 咧賣嘅嘢就當然係 second hand 為主啦，但係佢呢間大好多，所以咧賣嘅嘢又多啲，款式又多啲，玩具啊、小朋友嘢啊、樂器都有。因為頭先沙煲冷餐都有。咁嗰啲沙煲冷餐有一部分就新品嚟嘅，應該係嗰啲所謂死貨，佢哋收咗出嚟做新品。哇！呢啲 LEGO。唔知有冇人玩呢個？哇，300 yen 啊，加咗稅都係330 yen，可以逐 part 賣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啲名牌嘢啦。哇 ，Stone Island 啊，
Gucci 嘅波鞋。North Face 嘅 sweater， 依 Supreme 都有。Bathing 到嚟生鮮市場，我都初時我同我太太都以為係，原來佢係一個超市嘅。咁我哋重點睇下有冇海鮮嗰啲啦。有個蟹係咯，1058即係50度嘅啫，50鬆啲60度咯。好，因為我哋買一個呢個蟹啊，我哋一直都話想試下呢度嘅蟹，未食過，好抵喎，100蚊到啫喎。因為我想食海膽，咁所以我買一個海膽，都係百鬆啲，哇超抵啦！香港呢個唔得添啦。今次喺呢一間 budget 嗰度租車，咁今次係租 K 卡嘅。咁就用咗3日到啦，咁嗰個租車嗰個費用咧，大概係1000零蚊咁樣啦，咁都幾抵嘅。咁啊，因為我架車都冇花冇甩冇剩，咁所以冇嘢要跟進。咁啊，所以整體嚟講，今次個experience 幾好嘅。咁因為我哋今次租車咧，專登唔行嗰啲要用收費嘅道路喎，咁所以將 ETC 純粹撲下身嘅啫，咁所以都冇其他收費要做。咁所以真係整體嚟講，只係用咗1000零蚊租車。24 hours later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喺札幌嘅行程啦。咁啊，整個北海道嘅行程，咁就會喺呢度結束啦。咁而家我哋準備搭飛機咧，翻過去東京嗰邊。去到東京咧，就再同大家喺東京嗰邊玩下咁樣。咁我哋喺完今日嘅影片嘅時候咧，如果你中意睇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咁嘅話咧，幫我訂閱埋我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我哋個鐘仔。我哋下個禮拜日繼續我哋東京嘅行程。